Hello，咁多位觀眾，大家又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我哋今集咧要嚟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Henshin Belt Deluxe Mirai Driver Set 未來腰帶 set。咁啊，呢一盒腰帶咧，其實我喺港運度訂嘅，預計送達係27號，去到8月6號我先收到呢一盒嘢。咁啊，因為最近又打風啦，咁然之後又好多人去咗發夢啦。咁所以呢間速遞公司咧就送貨時間咧就有所延遲，咁都係可以理解嘅。但係理解係理解，但係我都係等咗好耐，我都係好唔開心。點解我要等咁耐？即係如果我等咁耐嘅話，其實點解我唔直接唔訂啦，直接喺嗰度買現貨仲快過我咁樣喺度等嘅啫。咁啊，不過佢都係夜晚先送過嚟嘅。正常嚟講呢間嘢咧就淨係去到6點嘅啫。咁啊夜晚送過嚟都係非常之好人啦。其實應該都算係 OT 噶啦。咁個盒咧其實就非常之大嘅，點大法咧其實就仲大過我 mon。我 mon 喺呢度，係個 mon 喺度，大概咁大啦。前面就係 Crazy 同埋 Shinobi 啦，後邊咧就係呢一個嘅 Kikai 同埋 Ginga 啦。其實呢一個真係其實有佢冇佢都 OK。然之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啊 ，Endo Domina XXXX， 因為都其實到而家都未講明其實 Ginga 究竟係啲咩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個盒咧其實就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而家攞個腰帶出嚟睇下先。嗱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腰帶本體啦。咁啊，今日陽光好似有少少太過猛烈，拉埋窗嚟先。哇！咁樣咧，啲光就顯得非常之靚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成條腰帶基本上咧就係呢一個嘅鐵黑色啦。咁你話會唔會噴咧？其實就唔會噴嘅，一陣就講解下點解啦。咁啊，睇條帶先，條帶咧就同呢個 GQ Driver 係少出入嘅。上面呢一個係 Mirai Driver 嘅帶啦，呢個下邊嗰個咧係 GQ Driver 嘅帶。咁啊，上面嗰個明顯係深色少少啦，個成型色。咁啊，因為呢一個未來腰帶咧係攞GQ Driver 做藍本㗎啦，咁所以我哋攞晒3條腰帶嚟出嚟做比較啦。首先係 GQ Driver 啦、Mirai Driver 同埋呢個 Oma Driver。嗱，咁樣擺就好壯觀啊！3條一樣冇嘅腰帶。咁然之後咧，講下佢同咧正常 GQ Driver 嘅帽咧有咩分別啊？咁啊，呢度撳咧，其實你呢個咧係一個分開嘅一個件嚟嘅，但係你撳唔到嘅，係真係撳唔到嘅。即係成日人哋嗰啲介紹就話撳唔到啦，咁我真係演示一下究竟係點樣撳唔到咧？就算係拍佢都係撳唔到落去嘅，真係撳唔到嘅。咁啊，即係呢度係轉唔到噶啦，但係呢度係兩個件嚟嘅，都係轉唔到嘅。咁一陣咧拆開俾大家睇下點解轉唔到。呢度呢個掣咧都係撳唔到嘅，點樣撳到法咧？你真係撳力嘅都撳唔到落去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 GQ Driver 咧就咁樣撳咧就撳到落去噶啦嘛。咁啊，係插唔到 Light Watch 嘅。我哋攞呢個 Light Watch 嚟睇下，點解插唔得入去咧？嗱，試下嗱，插到嚟呢度，插到嚟出邊少少啫，就插唔得入去啦。嗱，並唔係呢度有兩嚿嘢阻住咗，佢呢度係冇兩嚿嘢阻住嘅，係呢一度。呢一度有3條嘢突咗出嚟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就會擋住呢啲啦。咁除非你將呢啲全部鋸晒佢啦，如果唔係，係插唔到入去嘅。咁啊，呢度其實呢啲嘢係可以撳壓到入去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咧就係點解呢個插唔到，呢個插到啦。今日就喺呢度啦，冇咗 Kamen 嗰個字啦，但係佢嗰個帽咧都係一個咁嘅嘢，一嚿分件喺度嘅。呢度咧係有個 Kamen 喺度啊嘛，哇，好似有啲甩色添。然之後咧呢度啦，正常嚟講咧係攞呢兩個 Light Watch 嘅掣啊嘛，結果咧其實佢呢個都係分件嚟嘅，呢個都係分件嚟嘅，但係咧你就係唔到佢，同埋呢個都喐唔到啦，我估應該嚇。大致上咧。呢一個咧就係同 GQ Driver 嘅帽嘅分別啦。咁啊，色咧其實就唔係話成嚿一樣嘅，其實前後咧呢兩嚿嘢咧個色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因為咧要試聲效咧，就好多人都試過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拆咗嚟睇下，究竟點解呢一個係轉唔到同埋撳唔到落去啦？開咗啦，是但啦。咁啊，呢兩個分開咗啦。咁然之後，淨係攞前面咧嚟做對比下啦。嗱，呢個都掹開咗先。上面咧呢一個窿咧，兩邊都係一樣噶啦。係攞嚟扼住嗰個電池蓋嘅。咁啊，睇下究竟有咩分別啦。其實係冇乜分別嘅。如果喺呢度睇嘅話，但係咧呢度咧有啲咁嘅掣啦。呢啲掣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就係識別同埋有少少棘住，即係打斜呢度會打斜啊嘛。打斜嗰陣時棘住少少啦。然之後有啲掣咧就識別佢究竟係有冇轉到啦。即係揩咗落去咧，就代表佢轉咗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呢前面嗰嚿嘢嘅分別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後邊呢度咧，入邊嗰個構造咧極其簡單嘅，因為咧冇晒
冇咗嗰啲顯示啊，各種各樣啦，所以入邊嗰個就唔拆啦。唔係驚拆咗唔識裝翻，係真係完全唔想拆啫。然之後就係呢個啦，外邊呢一嚿咧，其實呢一個都係轉得嘅，兩邊都係轉得嘅。但睇下前面就知發生咩事啦。驟眼睇落去咧，就會以為話其實純粹係因為嗰嚿嘢轉咗色啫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嗱，見到呢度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個窿嘅，但係呢度呢啲窿裏邊咧有個碌，就係貨佢咁樣斜噶嘛，撳一下然之後斜。然之後咧，因為呢個撳唔到啦，然之後呢度又係撳唔到嘅，呢個撳咧就兩個都冇事，所以代表咧呢兩個之間咧係冇任何關聯嘅。大概咧個分別就係咁多嘅啫。好啦，今日兩條腰帶咧都裝翻好晒啦，咁啊而家咧就真真正正咧咁試下音效啦。咁啊今日我懷疑真係自己好似病病地咁啊，點解好似講嘢咧好似個腦嘅轉數越嚟越慢啊？即係本身咧都係好似有乳牙咁樣樣嘅，但係而家講嘢咧個人係暈暈陀陀啊，有少少眼瞓啊，同埋唔係啊，應該夠瞓啊，但係唔知點解咧好似係真係病病地。咁啊開關咧一樣都係喺下邊啊。佢開掣嗰個聲咧係呢個聲嚟嘅。呢一個就係 Lido Watch 插入腰帶嘅聲效啦。咁啊睇下佢今次咧究竟呢條腰帶有啲咩附加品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嘅未來超人總共有4個啦 ，Quiz， 唔係，Shinobi Quiz Kikai 同埋呢一個咁啊點解咧？我標題話咧係近年 Bandai 做得比較良心嘅產品咧。呢個大家睇下，竟然係有塗裝嘅，我係細都估唔到，係好耐冇見過 Bandai 有一嚿玩具係完整地有塗裝嘅。咁啊，佢哋噴出嚟嗰啲銀色咧，同我噴嗰啲銀色有咩分別咧？即係我噴嗰啲銀色咧，如果要噴到好似佢哋呢啲咁有所謂嘅粒子感咧，一係就噴多咗，一係就噴得太過光滑，即係永遠係噴唔出呢一種咁嘅感覺嘅。所以其實 Bandai 呢隻銀色係非常之靚嘅。咁睇下 Shinobi 呢一個 Mancure Kaiten Plate 啦，咁啊呢度係有金屬紙嘅塗裝嘅，金屬紙啊喂哥仔，嗱呢度成嚿都係金屬紙塗裝，後邊當然冇啦，後邊有都冇用，咁啊所以前面啲塊有金屬紙塗裝，我就係因為見到呢個金屬紙塗裝先至買呢一個玩具，如果我唔係我都唔會買嘅。但係官網嗰個咧好似隻色係淺少少嘅，呢個就深咗啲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啊呢度呢個咁嘅手裏劍飛鏢可以轉㗎啦。咁唔知呢度呢啲紫色咧都有金屬紙塗裝嘅，銀色咧就銀色塗裝啦。咁唔知睇下Quiz 呢個啦。咁啊呢一個 Quiz Topper 啊嘛，我都唔記得晒啲咩名啦。嗱呢一個咧就叫做 RB Vibration 上字啊定係上五啊，我唔知啦。RB Vibration 咧就暫且叫佢做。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 Quiz Topper 嘅 Question Model，然之後呢一個就係 Symbolic Model。係啦 ，Symbolic Model 同埋呢個 Question Model。嗱，咁呢3塊嘢，咁啊大細咧其實就係唔還原嘅，但係個形狀咧都叫做係頗還原噶啦。除咗係有少少線條咧，喺劇中有佢冇嘅啫，不過都無傷大雅嘅。咁啊，你見啲塗裝都係非常之靚啦，呢成塊都係塗裝嚟嘅。唔知呢個又係成塊都塗裝嚟嘅，最後呢個少少漸變啊嘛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個紅色咧，好似有少少噴得唔係好均勻，睇下中間嗰啲線，部 cam 影出嚟好似唔係好明顯。但係啦，套戲裏邊咧，其實咧呢啲咧係有金邊嘅，同埋咧係金屬色嚟嘅。呢個咧全部都有金邊有金屬色嚟嘅，中間呢塊都金屬色嚟嘅。不過唔緊要，佢有就要多謝㗎啦，因為 Bandai 近呢幾年出嗰啲玩具咧，其實又可以塗裝嘅位佢都冇塗裝到。呢個咧所以係做得非常之好㗎啦。咁再睇下 Kikai 呢一個螺絲批同埋士巴拿，咁啊我今次仲特登攞咗個平時用嘅士巴拿咧嚟睇下，究竟大細有咩差別？基本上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呢個都係有塗裝噶啦，銀灰色位冇塗裝嘅，金色位咧就係金黃色嚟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堅格嗰塊嘢啦。其實呢個真係有冇都冇所謂嘅，講真。咁啊有銀色啦、金色啊咁啊都有嘅。但係呢一個中間嗰個其實如果發光係可以靚好多嘅。同埋佢撳落去咧，唔係成嚿中間嗰嚿嘢撳落去喎，係歪咗一邊喎，歪炮喎，記唔記得？係歪嗰邊喎，呢邊就撳唔到落去嘅。咁啊，雖然啊，今次呢啲玩具咧，大細咧就未一定係去到還原1比1嘅，即係未去到變身嗰條1比1。但係咧，淨係從呢一個塗裝啦，同埋呢一個嘅音效方面咧，其實都已經好俾面，做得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啊，其實腰帶咧都唔係還原噶嘛，我之前一開始都講過啦。劇中嗰條變身腰帶咧，嗰個大細咧係大啲噶嘛。
咁啊，呢一個係玩具版 DX 版係細少少嘅。咁之後咧就嚟簡單咁試下音效，同埋講下每一個未來超人嘅變身器啦，有啲咩特別注意啊，關於呢嚿玩具嘅。咁啊，開佢先。咁然之後咧，首先係史多 B。嗱，呢個轉嘅時候咧，中間呢度係會棘住嘅，即係有個位棘住嘅，但係都係輕輕咁棘嘅啫。好，咁然之後就變身啦。開始。係啦。完整版嘅史多 B 變身聲終於聽到啦，咁啦，崩出嚟嗰陣時咧就係佢解鎖變身嗰個聲嚟㗎啦，應該都係差唔多，應該同劇中係一樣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啦都。插入去之後咧係嗰個待機音啊嘛，其實咧呢一個有少少唔還原劇中嘅，因為劇中咧係佢喺度擺咗變身 pose 咧已經係有呢個聲啦，未插入去已經有呢個聲啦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佢係有呢個待機音咧，或者佢又可以改造喺呢一個掣或者呢度整個掣上，撳落去就係佢個待機音，然之後再插入去，咁樣我覺得會好啲啦。即係呢一個係可以改進嘅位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再轉呢一個咧就係必殺技啦。咁必殺技咧，根據佢呢個說明書嘅記載咧，總共咧係有8個必殺技嘅。Rimpo、Kirisute，然之後 Strong Rimpo、Megaton Rimpo。Finish Nimpo、Victory 忍術、Brave Nimpo， 然之後唔知乜鬼嘢啦，然之後蛇拜 Nimpo， 第7個我唔知咩嚟嘅，係啦，總共有8個啦。咁基本上咧喺外傳同埋套戲 TV 劇中嘅嗰啲音效咧，全部都收錄齊晒噶啦，應該。咁啊，比較可惜嘅就係佢冇嗰個哈塔呢個變身器啦。其實我想要晒佢哋兩個嗰個變身器嘅。之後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 Quiz 噶啦。咁 Quiz 呢個咧就咁擺入去啦。咁啊，同套戲裏邊冇乜分別啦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已經係叫做最還原嘅嗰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其他嗰啲你就知道，其實係有啲嘢係唔還原嘅。呢個就係待機身出現嘅方法唔還原啊嘛。咁點解話呢個最還原咧？一陣全部依示晒，就知道究竟點解咁樣講啦。咁啊，都係一樣啦。呢一個即係或者啦，你想最還原嘅玩法咧，就係首先喺熄機模式嘅底下，將呢一嚿嘢咩 vibration 呢嚿嘢插咗入去先，然之後開機。切切擦，起先。咁樣玩就最還原啦。咁啊之後咧，佢必殺技咧就攞呢一個嘅咩 Symbolic Model 嘅 Quiz Tap 插落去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 Quiz 嘅所有聲啦。咁啊，點解話佢最還原咧？好簡單，因為你變身變身嘅過程又還原。雖然啦，佢呢個變唔到形啦，變唔到呢個變唔到形係預咗。如果佢變到形嘅話，咁呢一嚿嘢就唔止係600蚊噶啦。應該未過5000，你都冇同我講佢識變形。咁啊，然之後個必殺技又還原啦，係咪先？都係將呢一個嘅感嘆號，然之後一嘢插落去 Final Quiz Flash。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，蒙面超人只係可以開1次大嘅啫。你想掹翻出嚟再變身咧，係冇可能嘅，因為你掹翻出嚟，再將呢一個咁嘅問號插入去。反而呢一個掹出嚟咧，係嗰個掹開拉多一次嘅歌聲喎，佢就係辨認到你呃唔呃到，而唔係呃咗邊個，呃咗呢個問號或者係呢一個嘅感嘆號落去啦。咁
咁所以咧變完身之後擺呢一個或者係擺呢一個再次插入去咧，都係 Final Crazy Flush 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有少少問題啦。不過其實係幾還原劇中嘅，因為我未見過 Crazy 一次過變身咧係開2次大技嘅。第三個咧就係 Kikai 啦，到咗我哋嘅士巴拿同埋一字批叱咤。都次次都調轉嘅士巴拿人字批。冇錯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再撳呢一個咧，再中間撳呢個咧就係必殺技啦，試一個。佢收錄嘅關於 Kikai 嘅必殺技音咧，總共有3個 ：Kikai de Hakkaida、Ultimate Finish、Full Metal The End。佢嗰個唔係 D 嚟喎，係好搞笑。原來係字喎，嚟下呢個。如果 D 嘅話咧，係個 D 再加個好細個嘅 E 啊嘛。但係呢個係 Full Metal The End。咁啊，但係啦，又係嗰個所謂嘅少少嘅要提醒嘅位咧，就係淨係擺個人一字批落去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變到身嘅。同埋咧，其實佢變身咧，其實係將呢一個擺入去嘅啫，並唔係入去嗰一下，係淨係將呢一嚿嘢、呢一嚿圓圈嘢擺入去咧，其實都當係咧可以變身噶啦。嚟到最後咧，就係一個不值得一提嘅呢一個 Kamen Rider Ginga 嘅變身啦。Ginga 佢一開始話 Ginga 嗰陣時咧，因為 Ginga 其實某程度上都叫做係我第一套叫做有認真睇過幾集嘅鹹蛋超人啦。咁其實我係非常之記得佢係攞呢個公仔咁樣攞隻腳咁啲 Ginga。其實我唔係好記得佢有冇個大嗌 Ginga 嘅，但係其他嗰啲都係。其他嗰啲鹹蛋超人都係大嗌佢自己嗰個超人嗰個名嘅。哇！見到我樣嘅喎，原來，唉死啦！咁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咁就咁擺入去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個咧就同嗰個 Kikai 一樣啦，都係撳中間，然之後就會有必殺技聲啦。咁我睇下佢究竟收錄咗啲咩聲啦。首先係呢個 Kamen Rider Ginga 登場嘅音效，即係第一下撳掣。咁然之後第二個聲咧，再撳咧就係呢個嘅 Gigantic Ginga。咁再撳一下咧就係呢個 Dynamite Sunshine。然之後再撳咧就係最後一個聲啦，就係呢個嘅 Strike。唔知咩嚟嘅，等下先咩 Strike 唔知乜鬼嘢啦嚇，總之冇理佢啦。咁啊 Ginga 呢一個咧，其實可有可無嘅。其實佢喺劇中咧，究竟做過啲咩嚟我都唔記得。咁而家咧就嚟講下究竟各樣嘢有啲咩唔還原啦。Shinobi 就係代基因出現嘅方法唔還原。Crazy 咧就係辨認唔到究竟係插呢一個問號或者係感嘆號。Kikai 咧就係開大技嘅方法唔還原，因為套戲裏邊開大技咧。係撳隔離呢兩嚿嘢，係咁樣拍喺度，似 Ultimate Finish 咁啊嘛。咁 Ginga 啦 ，Ginga 其實佢呢個咧都冇得話還唔還原嘅，因為 Ginga 其實佢就咁唔知整咗啲咩出嚟，哇咁即係哇咁樣，咁就開大技噶啦嘛。咁佢呢個撳中間都係冇，即係冇辦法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最還原嘅獎，我哋就交俾呢一個 Crazy。咁啊，再講翻一開頭啦，點解話呢一嚿嘢我唔會噴咧？因為首先講下。呢啲咁嘅玩具究竟點樣拍入去嘅？睇下後邊，上面有粒撳得入去嘅呢啲咁嘅扣住嘅嘢啦，呢度上下有粒，中間呢度有個突出嚟嘅嘢嘅，就係防止你調轉插，因為呢度有個窿噶嘛，下邊冇窿嘅，你調轉插咧就明顯係插唔到入去。中間呢粒的咧就係嚟撳呢4粒的咧，就嚟發出咧究竟變形係 Crazy、Shinobi 定係 Kikai 或者 Ginga 啦。咁啊，每一個咧都有佢獨特嘅嗰粒的嘅，唔係嗰幾粒的嘅排列方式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呢個轉嘅時候咧，轉到一定嘅位咧就會突出嚟噶啦。咁然之後揩咗下就係辨認到佢話，哦原來係開大技啦咁樣樣。咁啊呢一度卡入去咧，即係代表咧係棘到落呢度，呢上面下呢兩嚿嘢度。咁啊如果我噴咗會發生咩？會發生啲咩事咧？拍得多咧呢度係自然會甩色嘅，同埋呢一度咧呢啲咁嘅位咧其實都係會甩色嘅，因為其實個體積都係有少少大嘅，有機會係會拍到嘅。咁所以咧噴到都冇意思，唔噴都 OK。點解咧？因為橫掂都成嚿黑色啦，噴嚟做咩啫？咁啊再講下，如果我真係攞咗去噴屎忽痕係咩色啦？如果係噴呢一個
黑色再加呢個 Starbright Iron 嘅話咧，就會出大概咁嘅色啦，呢隻黑色嘅色，或者係咁嘅色啦。其實我調色就調得唔係好靚嘅，呢兩隻色其中一隻。同埋啦，因為咧套戲嘅調色問題咧，咁所以其實條腰帶咧我係唔知咩色嘅，佢應該係偏銀色嘅一隻鐵黑色啦，偏銀色嘅一隻鐵黑色啦。但係去到 Kikai 咧，因為佢 TV 版佢影像佢嗰條片嘅調色咧，搞到佢越嚟越黑色。銀河嗰個我冇特別注意睇，咁啊 Quiz 同埋史多 B 嗰條咧，其實係偏銀色嘅嗰隻鐵黑色咁啦，咁所以其實噴嚟都冇乜意思。大概咧今集嘅呢一個未來 set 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我相信唔少人咧都係為咗史多 B 嚟買呢條腰帶嘅，咁其實我咧就為咗史多 B 同埋 Quiz 先買呢條腰帶嘅啫。Kikai 同埋 Ginga 咧有冇都冇所謂，咁我哋所以最後就嚟變我哋最中意嘅呢一個 Quiz， 傻啦，梗係史多 B 啦，很 shit。